你個40零歲，你後生過你啦，你啲收經啊，開開心心。你又點知我收經？你6、70歲咯。你戇鳩係你60、70歲。咁你幾歲啊？我50幾歲啫，50幾歲啫。哦，對唔住。我天華咁大。哦，對唔住。喂，你50幾歲，50幾歲收咗嘅，聽你講。係咯，你嗱，呢咪啫，嗱，我問你啦嗰個係你個女婿，點解你落得手嘅咧？我就問你啦。啊？姐姐啊？啊妹妹啊？妹妹啊？我問下你啊。嗰個係你嗰個係你女婿嚟㗎，你點解落得到手咧？我就問你啦。我知道係我個女婿啊，你唔知道當時嗰種，你好似唔知好似啲乜嘢咁樣推住你咁樣去。冇呢樣嘢係你嘅呢樣係你嘅藉口。呢樣只不過係你嘅借口，唔係借口啊！呢啲係現在進行時啊！你有冇學過英文嘅開開心心？唉，現在進行時喎，陰公嗰個係你女婿，哪怕佢點樣飲醉，哪怕佢點樣對你，兜巴井都刮醒佢啦！佢對你咁嘅行為，加上你有咩理由？你響個女屋企住啊？有咩理由話連底褲都唔着㗎？哪怕屋企有冇人喺度都好，你冇理由連底褲都唔着㗎嘛？我根本都冇諗到佢會突然之間翻咗嚟，坐喺個大廳度。翻嚟呢度係另一回事，但係呢度呢個家係有男人喺度嘅，嗰個係你個女婿啊，陰公。阿倒數第一咪？你好啊，你個女係咪？我係冇諗到會發生啲咁嘅嘢㗎。阿倒數第一咪？唔係冇諗你都想。倒數第一咪？好似係我喎。你係咪佢個女？唔係。哦，唔好意思。我係聽眾。我想問邊個勾引邊個㗎？呢個匿名。邊個勾引邊個先㗎？肯定係有一個主動先嘅，放出信號先嘅，冇理由突然間咁嘅。我冇勾引，我真係冇勾引，真係㗎。我冇勾引，點解你冇着底褲嘅？你解釋俾我聽啦。點解你唔着底褲？我係平時習慣咗。我就咁樣包住一座我中意咁樣着完衫咁樣。喂，咁嗰度係你個女同你個女婿屋企嚟嘅喎，係有男人喺度喎。唔係嘅，其實咧呢啲可能係習慣問題嚟嘅。你聽我講啊，係呀，你聽我講啦，有乜可能點樣習慣啊？嗱，好似我咁樣，嗱咁佢唔着就好似我咁樣，我着幾日嘅咁你。係啊，咁你唔一樣，性質都唔一樣。你明唔知係呢間屋係有男人嘅，呢個仲要係你女婿。當時係冇人，我沖涼嘅時候冇人㗎。你沖涼出嚟發現，我沖完涼出嚟，你發現你個女婿翻咗嚟，你嗱嗱聲去入房啦。我係有着住吊帶裙㗎，我係着住包住裙㗎，我係有着。包住裙着到個鬼死咁性感，咁梗係啦。但係如果40歲都好鳩老噶咯喎，個樣睇起嚟。你唔係㗎，有啲保養得好都還可以㗎。46歲都可以嘅，保養得好嘅話，保養得好仲還可以㗎。你出去揾食啦，揾個20歲嘅都冇人話你，但係你而家揾咗女婿，咁你點面對你個女咧？請問以後你個家仲要唔要？啊，你好啊，螢火蟲。喂，我想問下呢名姐姐，其實你係咪有咗小西瓜？係咪有咗小西瓜啦？已經係啊，我就係，所以就係咁樣，我先至打電話俾阿小燕姐姐幫我。咁點解要有咧？點解要有咧？我哋可以反，但係點解要有咧？咁你個女知唔知道啊？梗係唔知啦，有冇可能個女會知啫？唔出奇㗎，佢而家打到嚟有小西瓜。冇理由佢個女知。你唔會想生佢落嚟吧？係啊，想生個女知唔知啊？我想問下。我冇諗過話要生佢落嚟，所以咁你個女知唔知啊？一問你個女知唔知啊？我女講啊，開始唔知。唔係，咦我咧講咩啊？咩啊？開始唔知，但依家知。會知㗎。我都話佢女知㗎啦，肯定唔該關咗個電視啊！我冇電視啊！我啊，打桶水一張片，我嚟。唔得閒嘅呢個螢火蟲又。唔係啊，我女聽緊故事。